大家好，我係 Desmond。今日係25年嘅12月31號，係今年嘅最後一日。咁你哋睇到呢條片嘅時候，應該係26年啦。咁就首先祝大家新年快樂啦。咁其實呢個 channel 開咗1個月度，咁我個目的都係希望有多啲老師啦，知道人工智能嘅可以點樣幫到你日常嘅工作啊。希望你早啲放工，多啲陪屋企人，或者多啲時間去同學生傾偈啦。咁希望大家工作冇咁辛苦啦。咁就係呢個 channel 嘅目的啦。咁我總共拍咗14條片啦，呢條片係第15條啦。咁1個月鬆啲啦，有7000幾個 view。咁其實我覺得我已經心滿意足啦，即係都係希望幫到大家嘅啫。咁今日呢條片係講乜啦？今日咧就係其實我12月去咗好多間學校做分享啦。咁嚟緊1月就都好多，1月應該係最多，有史以嚟最多嘅。咁我1月2號已經要同8間學校分享，即係人工智能點樣喺教學上面工作。咁喺呢啲工作坊又好啦，或者我最近喺呢個 channel 或者 WhatsApp 收到嘅 email 啊、WhatsApp 啊咩都好啦。咁其實大部分人咧都係問緊2類問題嘅。第一類問題咧就係究竟點樣可以喺香港用到 Google AI？第二個問題就係我已經買咗邊個 version 嘅Google AI 啦，我有 Notebook LLM 啊，有 Gemini，但係點解好似同你用緊嗰啲係有啲唔同嘅咧？咁其實我有一條片咧係講過類似嘅嘢嘅。咁但係今日咧就想 update 一次啦，因為其實Google 嘅政策咧其實佢不斷改嘅。咁我當一個2026年1月1號嘅 version，究竟喺香港點樣用到 Google AI 咧？咁我有嘅戶口或者我借到翻嚟戶口咧，咁我咧就講5類嘅戶口啦。咁我呢條片咧會幾長嘅。咁我首先會講呢個啦。我點解會係箭嘴嘅？唔應該係箭嘴，應該係框框嚟嘅。係啦，就係香港嘅 Gmail 戶口，即係我自己都有個 Gmail 戶口，用咗10幾年㗎啦。究竟用唔用到啦？咁跟住我會講教育戶口啦，即係我哋學校學生老師嘅戶口。跟住Google Workspace 嘅戶口，咁呢個戶口咧我最近先有嘅。咁我都會幫大家去睇下，究竟喺香港用呢個戶口用唔用到 Gemini 同 Notebook LLM 用嘅時候，究竟需唔需要 VPN 啦？或者喺手機上用唔用到啦？咁仲有第4類戶口咧，就係外國嘅戶口，即係我有一個外地嘅戶口，或者喺外地買咗啲外地嘅 plan。咁究竟喺香港用唔用到咧？最後一個咧最後一個就係 Google Cloud。我諗最近大家都見到好多宣傳啊，有好多代理商會揾你哋話我哋又可以買到 Notebook 啦，買到 Gemini，咁唔使 VPN 就用到。咁呢個咧就應該係個 Google Cloud 嘅 Enterprise 嗰個戶口嚟嘅。咁我嚟緊呢條片咧就會用呢5類戶口逐個試俾你睇，究竟用唔用到，使唔使 VPN， 同埋俾錢嘅時候可以點俾。好，希望可以解答到大家嘅疑問。係因為我覺得大家係棘住咗喺第一步，咁只要解決咗呢個問題咧，咁就可以真正去落實喺教學上嘅工作，點樣用到呢啲工具啦。咁所以咧，我哋依家開始逐個講。好啦，第一個就係我個 Gmail 戶口，我個 Gmail 即係我自己個 Gmail 戶口啦。咁應該我諗大部分香港人都有嘅，應該用咗10幾年都有㗎啦。大家我嗰個應該唔止10幾年啦。咁如果我用普通 Gmail 戶口啦，冇 join 任何 plan 咧，咁我去唔去到 Gemini 啦？咁我試下去 Gemini.google.com 啦。咁你見到咧，佢就好清楚咁話咗俾大家聽啦。呢度啦，你所在的國家地區不支援 Gemini，咁你留意，即係話個人戶口依家咧就唔支援嘅，叫你留意，密切留意後續消息。咁希望有一日會支援啦。咁所以咧，我依家部機冇開 VPN 嘅，咁唔開 VPN 咧，其實上 Gemini.google.com 咧係用唔到嘅。好啦，咁 Notebook LLM 咧，咁亦都係一模一樣啦。咁大家見到
unsupported 呢個字啦。咁如果我撳入去咧，其實佢都係重複喺呢個畫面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唔開 VPN 咧係用唔到，即係普通 Gmail 戶口咧唔開 VPN 係用唔到 Gemini，亦都用唔到 LocalLM 嘅。好啦，咁我依家咧試下開 VPN。好啦，我依家開咗 VPN 啦，我 VPN 咗去美國。咁我依家再上一次啦。咁你發現咧，我入到嚟 Gemini，咁我試下叫佢答一條問題。咁其實咧，佢係答到嘅喎。即係話咧，其實我哋普通 Gmail account 咧，只要開咗 VPN 咧，其實咧係用到 Gemini 嘅。咁呢個 Gemini 有乜嘢 function 咧？咁啊俾埋大家睇先。好啦，如果我撳加號咧，咁其實好齊下嘅喎，上傳檔案啦，雲端硬碟上簿，可以攞到 LocalLM 嘅資料喺 Gemini 度用添。咁呢個咧應該係新嘅 function 嚟嘅。咁我講多次啦，呢個係普通香港嘅 Gmail account 冇俾錢嘅。咁其實都有呢啲 function。咁工具咧，咁其實大部分都齊晒嘅。Deep Research、Nano Banana、Canvas、引導式學習。咁仲有一個視覺版面配置。咁即係其實答問題咧，咁佢依家就好文字咁答啦。咁如果你揀咗呢個咧，佢答問題咧會好似一個網頁咁俾個答案你嘅。咁其實都幾好玩。咁呢個又係新嘢嚟嘅。咁未必個個都有嘅。咁但係呢個咧，我哋普通嘅 Gmail 用 VPN 咧，其實已經有啦。咁思考型呢度啦，咁 Gemini Free 快捷思考型 Pro，咁全部都有喎。咁佢就叫你升級啦。咁我可唔可以升級咧？咁我就試下撳下升級啦。好啦，咁即係話我想俾錢啦，可唔可以買到 AI Pro 啊？咁佢就唔俾我買啦。咁因為咧，even 我用咗 VPN 都好啦。咁但係因為呢個 account 可能係香港 account 啦，咁所以咧佢冇方案俾我去買到啦。好啦，咁我睇埋 LocalLM。嗱，依家係普通 Gmail account 開咗 VPN，咁你見到咧係開到嘅，即係入到 LocalLM 嘅。咁我又入去啦。咁我哋睇下 LocalLM 咧，新增來源嗱，LocalLM 有幾樣新嘢啦。新增來源有 Deep Research，咁佢有喎。咁第二個新嘅嘢咧就係呢個位啦。呢個位咧，如果你自定嘅時候咧，普通戶口應該係500，即係你只可以自定嘅文字，即係你打個 prompt 落去 preset 俾佢，叫佢做一啲指令咧。咁有啲 version 咧只係準你打500個字，咁呢個係1萬字。咁其實咧差唔多已經有晒所有好新嘅嘢已經有啦。咁而呢度咧有8格。咁你知道最齊應該係9格嘅依家，咁但係呢度有8格，但係其中2格咧就 beta 版啦，即係資訊圖表同簡報就 beta 版。咁beta 版咧，以我所知，即係其實可能做2-3次佢就已經唔準你繼續用啦。或者 beta 版其實係咪 beta 版真係冇俾錢？因為呢個戶口冇俾錢噶嘛，呢個係 free account 嚟噶嘛。咁所以可能啲 token 會少啲，你用嘅次數會少啲啦。咁其實咧，頭先大家見到嗰個圖咧，我係用呢個版本去做嘅。咁我見到做出嚟嘅效果咧，又冇乜話唔好嘅喎。咁所以其實一個 free account 咧，香港嘅 free account 咧，其實已經用到 Gemini 同 LocalLM 啦。前提下咧，你就要開 VPN 啦。好啦。咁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喺手機我用唔用到咧？咁我哋再試下。好啦，大家見到咧，我依家就喺手機用 LocalLM 嘅 app 就上翻我呢個 Gmail account，即係冇俾錢呢個香港 Gmail account。咁其實咧係用到過。咁你見到我頭先做嗰張資訊圖表咧，喺呢度咧，其實都睇得翻嘅。咁即係話咧，其實 LocalLM 咧
係冇問題，連 VPN 都唔使開。我依家電話冇開 VPN 㗎。咁只要你有香港嘅 Gmail account 咧，其實咧已經喺手機用到 LookBookLM。不過香港嘅 App Store 咧，其實就冇得 download LookBookLM 同 Gemini 嘅。咁你就要揾辦法去第二啲地方 download 啦。即係可能你 VPN 又好，你去旅行嘅時候 download 咗LookBookLM，咁其實咧就會用到啦。咁 Gemini 咧，咁我頭先都試過嘅，其實咧就開唔到嘅，反而 Gemini 個 app 咧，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就用唔到。咁 Gemini 個 app 都係香港嘅 App Store 係冇嘅，咁要去外國嘅 App Store 先 download 到嘅。咁一開嘅時候咧，我用翻呢個戶口啦，即係呢個 Gmail 戶口咧，咁你發現佢寫住咧不適用此國家或地區嘅。咁所以咧，我總結一次咧，其實就係如果要喺電腦上面用咧，Gemini 同 LookBookLM 咧，其實你都要開 VPN 先用到嘅。咁而你咦，我可以開埋 VPN 睇下可唔可以用到呢個？咁你等我一陣，我再開埋 VPN 試下先。好啦，我啱試到啦。咁其實咧，如果我手機開咗 VPN 咧，其實我係用到 Gemini 呢個 app 嘅。咁我喺度問問題咧，或者叫佢生成圖片咧，其實咧佢都會答我嘅。咁所以咧，其實普通香港嘅 Gmail account 咧，其實係用到，只要開 VPN 咧，無論喺手機或者喺電腦咧，都用到 Gemini 嘅。咁而 LookBookLM 咧喺電腦咧就要用 VPN。如果喺手提電話咧，其實咧就唔需要 VPN 咧，都可以用到 LookBookLM 嘅。好啦，咁我哋第一段咧就去到呢度結束啦。好啦，咁我哋開始講第二個戶口啦。第二個戶口咧，其實咧就係我哋香港嘅教育戶口啦。咁即係學校俾老師或者俾學生嘅戶口。咁咧，其實咧我已經開咗一個我學校嘅老師嘅戶口啦。咁呢個係 demo 戶口嚟嘅。咁我就依家我電腦冇開 VPN 嘅。咁我去 Gemini 咧，其實咧係冇問題嘅。咁你問佢問題咧，其實佢會答到你嘅。咁呢個戶口咧，其實都係冇俾錢啦，係一個一般嘅教育戶口啦。咁我哋睇下佢有啲乜嘢功能先，即係依家唔使 VPN 就用到啊嘛。咁第一咧，佢冇頭先嗰個戶口咁多嘅。頭先嗰個呢度有 LookBookLM 俾佢揀噶嘛。呢度咧淨係得上傳檔案同埋加入雲端硬碟嘅。咁而工具嗰度咧，亦都係少咗嘅。咁視覺化嗰個咧，呢度咧就冇咗嘅。咁就係有引導式學習啦、Deep Research 啦、Nanobanana 啦，同埋 Canvas 嘅。咁 model 咧其實都一樣嘅，都係有快捷思考同 Pro 揀嘅。好啦 ，Gemini 就咁樣。咁 LookBookLM 咧，其實咧，如果你唔開 VPN 咧，其實咧就用唔到嘅。咁佢都係去咗 Unsupport 呢個版面，你無論點樣撳咧，都係出翻呢個版面嘅。好啦，咁依家咧，我試下先開 VPN 再試一次。好啦，依家你見到咧就係我開咗 VPN 啦。開咗 VPN 咧，頭先唔使 VPN，Gemini 都用到啦。咁開咗 VPN 咧，Gemini 都係用到嘅，冇乜分別嘅。咁 LookBookLM 咧，頭先咧就用唔到嘅，咁依家咧係用到嘅。咁你入去睇咧，呢個 LookBookLM 咧同頭先 Gmail 嗰個咧其實差唔多嘅。咁又係啦，佢有8格，係工作室嗰度有8格啦。咁 Deep Research 咧，其實佢都有啦。咁仲有咧呢度咧，佢個自定咧，其實咧都係1萬個字，你可以入個自定風格啊，或者你寫個提示詞落去，都入到1萬個字嘅。咁即係同咧普通 Gmail 嗰個咧一模一樣嘅。
好啦，跟住咧，我哋睇下手機啦。好啦，我依家手機咧，其實就冇開 VPN 嘅。冇開 VPN 咧，其實你見到 Gemini 咧，其實係用到嘅。係啦，佢會答問題嘅。咁 Notebook LM 咧，其實都上到嘅。咁我撳翻頭先嗰個。咁你睇而 Notebook LM 工作室嘅內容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咁其實我之前整咗啲 flash card 啦，咁其實咧係用到嘅。咁即係咧用教育版咧，如果用手機咧，其實無論 Gemini 個 app 或者係Notebook LM 個 app 咧，其實咧唔使 VPN 咧都會用到嘅。咁而你睇到教育版咧喺 Gemini 嗰度咧嘅 function 咧係少啲嘅，即係比起 Gmail 嗰個版本。而佢 Notebook LM 咧，即係電腦個 Notebook LM 咧，咁我哋睇翻呢度咧，其實咧佢個資訊圖表同埋簡報咧都係 beta 版嘅。咁教育版咧，我哋就試到呢度啦。好啦，跟住咧，我哋講第三個。第三個咧就係香港嘅 Workspace 戶口。咁咩叫 Workspace 咧？其實咧就係俾啲公司企業用嘅戶口啦。咁你可以嚟到 Google Workspace 呢個版面，咁你撳Getting Start，咁其實咧就可以開到一個 Workspace 嘅戶口嘅。咁同普通 Gmail 戶口有咩分別咧？咁佢會問你公司名啦，咁我求其打啲嘢入去啊，當我得一個人啦，係香港啦，跟住就個人資料啦，跟住咧叫佢開個新嘅 Workspace account，咁佢就會要你有個 domain name 嘅，即係話其實你可以through Google 或者一啲供應商幫你買個 domain，跟住你嘅 email address 咧就唔會係 gmail.com 㗎。你嘅 email address 咧就會係你買嗰個 domain 嘅名，咁而價錢咧其實就都係幾蚊或者10零蚊美金一個月，每一個人啊。我放大呢個俾你睇，咁佢講到明咧，其實已經有 Gemini 有 Notebook LM，同埋喺Google Doc 啊、Google Drive 嘅地方咧，其實都可以用到 Gemini 嘅。好啦，咁我哋睇睇呢個 account 咧，其實又需唔需要用 VPN 先要用到啦？咁我哋依家咧，嗱，依家我部機咧係冇，我部機依家冇開 VPN 嘅。咁我首先去 Gemini。咦，打錯字，打錯個 Google。咁我而家冇開 VPN 咧，咁其實咧係 OK 嘅，咁都係去到 Gemini 用到嘅。咁譬如我求其揀啲嘢啦，其實咧佢都會答我嘅。我揀咗 Pro 添，嘥晒啲 token。咁應該揀 fast 嘅。咁我哋一齊睇下呢個 Gemini 有咩 function 啦。咁我撳加號咧。依家我應該開個 new chat 出嚟睇先清楚啲。你撳加號咧，咁就放大俾你睇，就有 upload file 啦、drive 啦同 import code 呢三樣嘢啦。咁如果 tools 咧，都叫齊嘅，就係冇咗嗰個視覺化嗰個啦。咁Workspace 其實咧就冇咁多嘢。你見到呢度咧，頭先 Gmail 嗰個咧呢度有 Notebook LM 嘅，咁呢度咧呢個咧就冇咗啦。咁而 model 咧都係3個都可以揀啦。咁其實就冇乜大分別嘅。咁跟住我哋睇Notebook LM 啦。好啦，咁我試下入去啦。咁你發現咧，我係入唔到嘅。佢呢度咧又寫 unsupport。咁即係咧，如果我唔開 VPN 咧，其實就入唔到個 Notebook LM 嘅。咁我依家試下開 VPN 再入。好啦，咁呢個依家咧就開咗 VPN 啦。
開咗 VPN 之後咧，我再嘗試去呢個版面啦。咁你見到咧係入到嚟嘅。咁我哋睇下呢個 Notebook LM 啊。咁呢個如果你用 Workspace 咧，個 Notebook LM 咧都係有齊呢個 Deep Research 啦。咁而你可以入嘅提示詞嘅 Custom 嘅提示詞咧，都係10000字啦。咁即係應該係最多個啦。咁但係你見到呢度咧就有9格啦，即係比頭先嗰啲咧就多咗。頭先係去到資訊圖同埋簡報㗎嘛，咁呢度多咗個 data table，即係咧總共咧又喺 Studio 工作室嗰度咧有9樣嘢嘅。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睇埋手機啦。好啦，大家見到螢光幕咧就係手機，咁我喺手機度冇開 VPN 嘅，咁我用 Gemini 個 app 咧。如果我用呢個香港 Workspace 嘅戶口咧，咁其實 Gemini 咧係用到嘅。咁你見到佢都喺度嘗試緊答我問題嘅。咁嗱 OK 啦。咁我哋睇埋 Notebook LM。咁 Notebook LM 頭先我 show 過俾你睇啦。我呢個 Notebook LM 其實得一樣嘢嘅，就係呢個 BAFS Accounting Decision Making Assignment。咁你見到呢度咧，都係睇翻同樣嘅嘢嘅。咁我頭先呢度做咗個 flashcard 啦，咁喺手機度咧都睇到嘅。咁你望到咧，其實我係做咗3樣嘢嘅，有一個叫 data table 啦，另外一個咧係筆記嚟嘅。咁呢兩樣嘢咧，咁你因為你見到咧喺手機上邊咧係冇 data table 啦，同埋冇 report 呢兩個 function 嘅，咁所以咧你就算喺電腦做咗咧，喺手機咧都睇唔到嘅。你喺手機淨係會睇到你做嘅聲音摘要啦、學習卡、測驗、資訊圖同埋投影片。咁但係其實都夠用嘅，即係喺手機嚟講。咁即係咧，我只要用香港嘅 Workspace 咧嘅戶口啦。嗱呢個就一定係俾咗錢㗎啦，因為 Workspace 就要俾錢嘅。咁但係我呢個未俾錢嘅，因為有14日免費啦。依家仲會飛14日免費嘅。咁之後就一定要俾錢㗎。咁而逐個戶口計啦，你個 Workspace 頭先你開間公司嘅時候最好揀一個人啦。咁佢就收你一個 license 嘅錢嘅。咁Workspace 嘅戶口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咁我哋跟住睇埋最尾嗰個。好啦，跟住咧我哋講第4種啦。第4種咧就係喺外國嘅 Google 戶口。如果你有外國嘅 Google 戶口，如果你係買咗譬如AI Pro，咁喺香港用唔用到咧？咁我哋就試下啦。首先咧，咁我有一個係因為我第一次用 Notebook LM 嘅時候，因為舊年2、3月嘅時候，咁就外國嘅 Google 戶口嚟嘅。咁喺直情我去旅行嗰陣時開嘅，咁係外國嘅 Google 戶口啦。咁我就俾咗錢買咗俾你睇埋都 OK 嘅。應該冇乜特別嘅啫，就係好多人都用緊嘅 Google AI Pro 啦。咁我依家冇開嗱，我依家用緊呢個戶口啦，我冇開 VPN 嘅。咁如果我去 Gemini 咧，咁我啱啱都試咗噶啦。咁其實咧，佢又係話唔支援啦，因為呢個戶口唔係喺香港用嘅。咁依家我喺香港啦，咁佢就話呢個地方唔支援，咁就所以用唔到啦。咁 Notebook LM 咧，其實都係嘅。咁我點開都好咧，其實咧佢都入唔到去嘅，佢都係話unsupported 咁樣啦。咁即係話咧，外國嘅喺外國開嘅戶口咧，其實咧係唔開 VPN 咧係用唔到嘅。咁我依家試下開 VPN，等一等。好啦，咁我依家開咗 Notebook LM，唔係開咗 VPN 啦。咁我就去翻 Gemini 啦，咁就會
咗呢個版面啦。咁即係咧，其實係用到嘅。咁呢個亦都係我其實用得最多嗰個 Gemini 嚟嘅。咁我哋睇下啲工具有啲咩分別啦。咁呢個咧就上傳檔案、雲端硬碟、匯入程式碼。咁呢個咧頭先嗰幾個戶口都有嘅。咁呢個又係有 Notebook LM 同埋可以入相簿嘅。咁而工具咧就係都齊嘅，但係都冇視覺化嗰個選項嘅。咁反而咧係第一個，我都唔知點解啊。其實第一個唔俾錢嗰個 Gmail 反而有嘅。好啦，咁我哋model 嗰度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可以揀快速思考同埋 Pro 嘅。咁我跟住睇 Notebook LM。咁頭先係 unsupport 啦，咁我開咗 VPN 之後咧就 load 咗入去。咁呢個係我用咗有好多嘅 Notebook LM 嘅嘢咧，其實都喺呢邊嘅。咁我是但揀一個先啦。咁我又睇翻佢係有啲 research 嘅。咁而咧佢個字定咧都係1萬字嘅。即係寫提示詞可以寫到1萬。咁呢個其實好重要。如果得500字咧，有時有啲提示詞寫唔到嘅。咁而佢個 studio 咧，工作室咧，其實就有晒9格喺度嘅，亦都唔會有 beta 版。咁因為我俾咗錢㗎嘛。咁你見到有個 Pro 字喺度，咁呢個係外國嘅 AI Pro 就 standard 係有呢啲嘢嘅。咁啦。可能你會問點樣俾錢？俾錢咧，我都係用翻香港嘅信用卡嘅，咁其實 OK 冇問題嘅。咁跟住咧，我哋就睇下手機嗰邊係點啦。好啦，我依家手機咧係冇開任何 VPN 嘅，咁你見到咧，我都係睇得到同埋用得到咧 Notebook LM 嘅 function 嘅。咁佢個工作室都係嗰1、2、3、4、5樣嘢啦，咁都係啦。文件咧，即係 report 係出唔到嘅。心智圖啊嗰啲嘢係出唔到嘅。咁佢哋出到咧，語音摘要啦、學習卡啦、測驗啦、資訊圖表啦，同埋投影片簡報。咁你喺即係你見到啦，我喺呢度有嘅。其實咧，譬如我呢度有個 audio 嘅 overview 啦。咁其實咧喺手機嗰度咧都可以聽得翻嘅。好啦，咁 Gemini 咧，咁我一開嘅時候咧係開到嘅，但係我一問問題咧，佢就會出咗話我呢個國家咧係唔 support 嘅。咁呢個時候咧，我係冇開 VPN 嘅。咁我依家試下咧喺手機度開 VPN。好啦，咁我啱啱喺手機開咗 VPN 咧，咁其實咧，咁你見到咧原本咧用唔到嘅 Gemini 咧，咁依家咧就用到嘅。咁即係話咧，如果要用外國嘅戶口咧，喺香港咧，你用 Gemini 咧，其實都要開 VPN 嘅。反而 Notebook LM 咧係唔使嘅。好啦，咁最後咧，我哋就講最後一個啦，就係如果有老師或者同學聽緊咧，咁大家應該可以最近好多人 sell 你啊，或者好多代理商 sell 你嘅，佢叫你買一個喺香港唔使用 VPN 可以用到嘅 Notebook LM 同埋 Gemini 咧，就係呢個Gemini Enterprise 嘅戶口。好啦，咁首先大家要有一個概念先，就係我頭先講嗰4種戶口咧，個產品咧叫做 Gemini 同埋 Notebook LM。咁依家講呢個咧，其實咧就係 Gemini Enterprise 或者叫 Notebook LM Enterprise。咁佢哋之間咧，其實應該係唔同產品嚟嘅，佢哋之間係唔通嘅。你當係兩樣嘢嚟就 OK 啦。即係 Gemini 或 Gemini Enterprise 咧係另一樣嘢嚟嘅。好啦，咁當大家知道咗呢樣嘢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詳細講個 Gemini Enterprise。咁呢個咧係 Google Cloud 嘅一個產品啦。咁如果我哋
老師買咧，其實我都係跟學校買嘅啫，咁就要用翻學校個 Gmail account 先至買到嘅。咁如果你唔係老師咧，你想買咧，咁就貴好多嘅，因為我哋依家老師用緊嘅錢係可能$5一個 user 一個月。咁如果你好多個一齊買咧，就會再平啲嘅。咁大約每一個 account 一年咧係400幾蚊嘅。咁但係如果你睇翻咧，無論你邊個版本，我計呢度平啲嗰個啦，呢度係呢個係Gemini Enterprise 嘅我喺網上 search 到嘅價錢啦，我唔知係咪香港嘅價錢啦。咁但係總之大約係咁上下啦，就係$21，咁係一個月喎，每個 user。咁你見到咧係貴咗4倍嘅。咁所以咧，我哋依家買到呢一個 Gemini Enterprise 咧，其實因為教育嘅關係咧，其實係平咗好多。咁喺呢度咧，你會做到兩樣嘢啦。你做到第一樣嘢咧，就係呢個版面一入嚟咧，已經係一個 Gemini Enterprise，你當係 Gemini 啦。咁但係咧，啲嘢咧係有少少唔同嘅。譬如咧，新增檔案嗰度咧，其實咧就同頭先嗰啲可以俾你擺相啊、擺 NotebookLM 啊。就唔同啦。咁呢度咧就多咗一個OneDrive。咁呢個係我加落去嘅，因為譬如我學校有用Office 365嘅，咁就可以加埋落去。你頭先嗰啲Gemini 普通版本咧，應該做唔到呢樣嘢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你搜尋，即係你生成影片同圖片咧，其實都做到嘅。Deep Research 都做到嘅。咁呢個咧係冇咗 Canva 嘅。咁但係咧多咗一個咧叫搜尋內部來源嘅，咁即係可能你可以加啲 server 一啲你哋內部資料擺咗去邊嘅一啲來源俾佢去做搜尋嘅。咁管理資料咧，其實又多咗呢一欄嘅。咁其實咧佢就可以俾你管理埋喺 Gemini 呢邊管理埋Canada Drive Mail。咁其實咧。喺普通 Gemini 咧都做到呢樣嘢嘅，不過方法唔同啦。咁你見到咧，佢個 Gemini 咧同頭先嗰個 Gemini 咧，即係普通 Gemini 咧，其實有少少唔同嘅。好啦，跟住我哋睇埋個 NotebookLM。呢個咧亦都係好多人問嘅。咁其實我都有用嘅，主要係用嚟 share 俾學生啦。咁呢個 NotebookLM 咧。咁第一件事最多人講嘅咧就係個工作室得好少嘢嘅喎。咁頭先嗰啲可能有8格9格，咁呢度咧就得4格嘅。咁另外咧呢一個咧，我哋設定自定嘅時候咧，呢個咧就我頭先所講啦。你自定個提示詞咧，其實只可以有500個字嘅啫，就唔同頭先嗰啲咧係有1萬字嘅。咁所以咧。大家嘅分別咧，大約喺度，同埋咧，今日到依家為止咧，呢度咧都應該未有啲 research 嘅，即係去 search NotebookLM search 資料嘅時候咧，其實就未做到 deep research 嘅功能嘅。咁但係咧，你見到啦，其實呢個最大嘅賣點係咩咧？第一就係平啦。第二咧就係佢唔需要 VPN 都可以用到喺香港啦，即係無論 NotebookLM 好 Gemini Enterprise 或者 NotebookLM Enterprise，你見到呢兩個咧，其實都唔需要 VPN 咧就可以用到嘅。好啦，咁跟住咧，我哋睇埋手機嗰邊。好啦，首先大家有個概念先，咁因為咧 Gemini Enterprise 咧主要係用條 link 去登入嘅。我登入翻學校戶口，但係我要用到 Gemini Enterprise 咧，其實有一個咁樣嘅好長嘅網址嘅。咁所以咧，佢亦都頭先我都講過啦，佢唔係 NotebookLM，亦都唔係 Gemini 嚟嘅。咁所以頭先我話喺手機用 NotebookLM 嘅 app，用 Gemini 嘅 app 咧。咁呢個 account 咧，其實一定係用唔到噶啦。咁取而代之咧，咁我哋其實喺手機咧，咁我開翻個手機出嚟先啦。我哋嘅手機咧，其實咧就開翻網頁。咁呢個係 Safari 嚟嘅。
你喺 Safari 嗰度咧，呢個位咁咧就打翻呢一個網址落去，咁其實咧就會用到跟住你 login，當然要 login 翻你呢個版面啦。咁咧你就會用到呢個 Gemini Enterprise 噶。咁我喺手機再開俾大家睇。咁入到嚟咧就會見到呢個畫面啦，就係其實係我出邊呢個 Notebook LM 啦。咁我入去啦，睇翻我工作室咧。咁其實咧佢同網頁版一樣咧，都係得呢4樣嘢嘅啫。咁但係咧佢有 report 嘅，因為其實咧佢同呢度咧係一模一樣，大家都係你當係 web base 嘅嘢咧，所以咧其實係冇分別嘅。咁如果我要開翻 Gemini 咧，咁我就出翻嚟呢度發起新對話。咁其實咧就係我頭先 show 出嚟嗰個 Gemini 嚟嘅，即係 Gemini Enterprise 啦。咁如果我要喺手機用咧，咁每次都要打個網址，其實好煩噶嘛。咁所以咧，咁我建議嘅方法咧，其實你都係首先咧，你要有個網址先啦。咁因為呢個咧，其實係我頭先都講過啦，係 Safari 嚟嘅。咁我撳翻個網址出嚟先。我喺個 Safari 嗰度撳翻呢個網址啦。咁我入咗去啦。咁其實咧，我應該望翻高啲先。咁呢度咧有3點嘅。咁你撳落去呢3點咧，咁你揾共享啦。跟住咧，你就可以揀翻咁多次啊。共享你就可以揀更多啦。更多之後咧，就可以揀翻加入主畫面。咁加入主畫面咧，咁你撳加入咧，咁你其實喺呢部手機度咧就會多咗一個 app。你見到呢個 N 字呢個咧，其實咧就係以後你一撳落去咧，其實咧你就會開到呢個 Gemini Enterprise 嘅，同埋 Notebook LM Enterprise。咁其實咧都係喺度咁樣用，咁樣用咧其實就最簡單嘅。好啦，咁今日咧，其實咧我哋就講晒咁多可能性啦。咁 Gemini Enterprise 咧就係唯一你唔需要 VPN 喺手機同埋喺電腦都用得晒兩樣嘢嘅產品嘅。咁我有個總結嘅表嘅。咁如果我唔講 Gemini Enterprise 啦，咁其實咧我總結一次啦。如果用 Gmail account 咧，你即係普通人，即係我哋香港人嘅 Gmail account 咧，你唔俾錢啦，亦都唔開 VPN 咧，其實咧你都可以喺手機嗰度用到 Notebook LM 嘅 app 嘅。如果你開 VPN 咧，其實咧電腦同手機咧，你4樣嘢都可以用到晒嘅。不過咧，應該啲 token 咧就會好少嘅，因為你冇俾錢啊嘛。咁教育戶口咧。其實咧，如果你唔開 VPN 咧，你只係用唔到 Notebook LM 嘅啫。其他咧，你喺手機即係電腦嘅 Notebook LM，你喺手機咧就其實 Gemini 同 Notebook LM 咧都用到嘅。咁所以教戶口咧其實好好嘅。咁如果你要用埋 Notebook LM 咧，你就要開 VPN 啦，即係電腦用 Notebook LM。好啦，如果你有 Workspace 嘅戶口咧，其實都係一模一樣，佢同教育版一模一樣嘅。因為其實教育版都係 Workspace 啦，咁所以如果唔係教育界嘅人，即係譬如有啲家長或者有啲唔係老師、唔係教育界嘅人想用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最好選擇咧就係開個 Workspace 戶口。咁你嘅代價可能就係要買一個 domain，有啲 domain 咧好平嘅，一年都係100幾十蚊港紙嘅啫。咁如果你用外國嘅Gmail account 個人嘅 Gmail account 咧，咁其實咧理論上咧，除咗 Notebook LM 嘅 app 之外咧，所有嘢咧你都要開 VPN 先用到嘅。咁你如果打直睇咧，你就發現一樣好神奇嘅嘢，Notebook LM 嘅 app 咧係所有 account 唔需要 VPN 咧都用到嘅。咁而 Gemini Enterprise 咧，即係我哋啱啱講嗰個咧，就係唯一一樣嘢係唔需要 VPN 咧，可以用得晒喺手機又好啦，喺電腦又好啦，可以用得晒 Gemini 同 Notebook LM 嘅。
好啦，呢條片拍咗好長啦，亦都好沉氣啦。咁我希望咧，呢條片可以解答到大家嘅問題啦。其實我都盡量攞咗啲 account 嚟試噶。咁啊，如果再有咩問題咧，可以你 email 啦，或者 WhatsApp 啦，或者留言話俾我聽嘅。咁今日咧，呢條片到呢度為止啦。